哇！晨早打開個手機睇下5蚊7毫子人民幣，即係大約係7毫8子啊，78仙美金，就有一個套餐係板燒雞腿全麥嘅漢堡嘅套餐，哇！真係開心啦，仲要送到屋企門口啊！你哋睇哦，thank you。哇！快遞小哥好快就送到嚟啦。我就係花咗5蚊7毫子人民幣啊，78仙美金，就有一個套餐，包括咩呢？包括一杯好大杯嘅呢個豆漿啦，仲有一個漢堡啦，一個板燒雞腿堡，呢個板燒雞腿嘅全麥嘅漢堡，好好食嘅噃啊！仲有一個係呢個嗰啲薯餅啦啊！咁啊3樣嘢，我只係花咗5蚊7毫子人民幣，哇！真係開心啊！喺廣州呢，就經常遇到呢啲瞓着都笑醒嘅咁樣嘅開心事，真係有驚喜，晨早有驚喜嚇，而且係好好食喎，係麥當勞喎，喺美國經常食啦。但係你食唔食到呢一個價錢咁嘅質量呢？佢係好好食嘅，全麥麵包裏邊個板燒雞腿好好味，好好味啊！啊，仲有呢一個薯餅，呢個薯餅仲有一杯呢個豆漿，哇！真係咁嘅價錢，我諗喺全世界冇一個地方能夠買得到嘅，真係開心啊！啊，晨早遇到咁開心嘅事，咁啊，所以發一個視頻，所以大家你要嚟大陸嚟中國呢，一定記得學識手機支付。學識咗手機支付呢，你有好多着數㗎，而且係平好多㗎。你唔好帶現金，唔好俾現金啊，唔係人哋會笑你弱智，笑你係扮有錢人家。好 OK，記住啦，拜拜。